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就嚟到 Ghost River 呢度。咁啱啱入口嗰度咧，我就喺 Turn to Ghost 嗰度啦，放咗胎壓。咁而家咧，下面其實呢度咧一帶咧都係 Ghost River 嘅一個地帶嚟嘅。今日咧，我就揸我架 FJ 啦，同埋咧，如果見到嘅話咧，後面其實我就擺個單車嘅。咁因為今日我想去到一個目的地咧，去到一個叫做喺 Ghost River 隔離，咁佢就叫Devil's Gap。咁嗰度咧，我想試下踩 Mountain Bike 啦，咁過去一個湖嗰度睇下得唔得？咁其實因為我唔係話好有經驗踩單車嘅，咁就即係 at least 喺加拿大唔係話好有經驗踩單車啦。咁嘗試下踩個越野路段，咁睇下今日係點啦。而家咧就嚟到一半啦，咁其實沿途咧呢度都好多唔同嘅分岔路嘅，咁其實我都未落過去，其實我都唔知去邊嘅，咁但係其實呢一度沿途一帶頭先都見到嘅，咁就好荒蕪嘅，咁其實呢一啲路就唔 suggest 入去嘅啦，咁但係其中有啲小徑咧，其實我就唔知通向邊嘅，咁有機會夏天嘅時候再探索下。呢度係一個多用途公共土地，結合咗狩獵、越野車活動、行山、露營同埋森林作業。但你可能唔知喺2024年8月之後咧，政府開始喺呢一帶禁止一般市民使用槍械嘅，包括射擊練習。點解會有咁樣嘅禁令嘅咧？主要係因為安全問題啦。過去幾年呢個地區咧出現咗越嚟越多唔安全嘅射擊行為，咁我上網揾個資料嘅，睇個例子啦。有人踩單車聽到槍聲就喺隔離，亦都有工作人員工作嘅時候咧聽到槍聲咧係好近佢哋，而且最離譜咧有一次咧槍擊引起嘅山火，消防員嚟到之後咧，班人咧依然咧繼續射擊，唔肯停落嚟。政府咧，所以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只能夠咧實施咧臨時嘅槍械使用限制，以保障咧所有使用者嘅安全啦。不過持牌打獵仍然係可以嘅。喺我架車去嘅方向就係今日第一站目的地 Devil's Gap。而右邊咧就會之後兜返轉頭再去 Transotter 地帶。咁樣咧嚟到呢一個位，呢度咧寫住26號。咁你要見到左邊有條路啦，右邊都有條路嘅。咁我咧就會選擇行右邊呢條路，因為咧左邊呢條路咧好窄，同埋好多水氹嘅。咁樣我上次就係、你當佢係單程路啦，咁喺入邊咧兜翻出嚟咧就會行呢一條路嘅。
咁而家就選擇行右邊咧，就闊落啲啦，暢通啲啦。咁啊，費事太多水凼咧，整污糟咗我嘅單車。根據地圖顯示，大家都見到啦，現在咧處於嘅位置喺湖泊或者水塘仔入面，但係現時咧都係乾涸嘅。到底遲啲會唔會變成有水變返湖泊？咁就要等到夏天過嚟先知道啦。而我前面嗰座山咧就係 Mountain Costigan。嗱，咁嚟到呢個位咧就唔可以再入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再行去前面咧就係 Banff 嚟噶啦。咁佢唔俾車輛入啦，同埋要有通行證。踩咗一段路嘅單車咧，嚟到終點 Devil's Gap 嘅終點。咁呢度咧，其實係頭先左邊嚟嘅啫，頭先啱啱講嘅。咁呢一條路咧，左邊啦，我啱啱過嚟啦，右邊就係出翻去頭先26號，我話唔好行左手邊嗰條路嚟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咁啊呢度都有好多牌啦，主要都係講唔可以啲汽車入去啦，咁啊單車係絕對可以啦，唔可以打獵。咁啊，值得有樣嘢注意嘅，呢條路咧係去一條叫去一個湖叫做 Minnewanka 嘅一條路啦。咁佢咧，如果呢度冇寫啊，呢度好似冇啊，有。咁啊，如果佢係去到唔係喎，呢度冇喎。咁總之咧就係呢度。7月咧到9月開始咧，唔可以好似我今日咁啦，自己一個入去啦，唔可以。咁啊，單車都係嗰段時期唔可以嘅。咁而家就絕對冇問題嘅。好 ，Let's go。咁行到呢度咧，踩到呢度先啱啦，都冇得後悔噶啦。哎呀，遮住咗，唉，冇得後悔噶啦。頭先揀咗左邊，其實應該揀直行嘅，然之後中間穿返去，因為啲路咧太多雪，同埋太窄啦，係咁撲啊。咁啊，其實條路咧就 keep 住就係咁窄啦，所以基本上咧，地下全部都係冰雪啊，咁好容易跣，因為始終我呢個係 mountain bike 嚟啫嘛，唔係雪胎嚟噶。咁所以咧，但係咁窄咧有個好處喎，我兩隻腳喺度咧就邊行邊踩咯，唯有冇計啊，死死地氣啦。咁啊嚟到其實一半都冇，我諗要收皮啦。我諗住行埋去前邊有個湖嘅位。咁但係未去到我想要去嘅目的地嘅，咁你睇下一路延伸啱啱嘅路，都係不斷係冰雪，真係搞唔掂。我蛋嘅戰鬥力上升咗好多，不過我覺得個訓練差唔多，因為仲要返去。咁啊，啱啱話放棄啦，咁啊想去個湖嘅位，咁地圖顯示咧就係呢度可以落到去，咁啊。其實唔係好似樣噶，咁啊，不過都試下啦。可能冬天積晒雪，同埋冧咗啲雪唔覺啫。
好，繼續。咁啊，落到嚟啦。咁啊，地圖咧顯示咧呢度都係一個湖泊嚟嘅。咁就而家就乾晒塘嘅。咁我就冇踩到單車落嚟啊，臨尾因為條路係全部啲樹遮住晒，哇！啲泥咧爛到咧勁污糟。咁都唔係話污糟嘅，不過就核突啲咯而家。咁但係個景色咧一流嘅。咁相信夏天嘅時候落翻場雨咧，就會有翻啲積水。咁啊，今日睇唔成個湖，咁但係照翻去先。生命誠可貴。咁咧，我拍條片咧，示範下咧，推下個車咧，點解話咁難踩咧？你睇下啲雪咧棘住咗嘅，咁大力少少啦，人都跣啊！跟住一推咧，如果你斜少少角度咧，冇噶咯，就跣低噶咯。所以今日推車翻去，咁啊而家時間尚早啦，架車咧極污糟。咁啊呢度附近咧，咁其實就冇水源嘅，因為頭先都見到乾晒塘啦。咁所以我翻轉頭去另一啲位咧，去翻條河度洗一洗部單車，然之後可能再睇下邊一度今日喺度過夜啦。咁最後決定咧，揾到個位咧，就會喺一度 set up 嘅。咁呢度雖然都有風咁，但係都無可避免啦。咁起碼好過出面，同埋呢度有之前人哋起過嘅火堆，咁我都容易再準備好啲。咁啊，而家執車入邊啲嘢出嚟，咁啊起好今晚要瞓覺嘅嘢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而家就 set up 好晒啦。咁啊，一陣煮嘢食，張台實實地啦。咁啊，啲保溫袋啦。咁啊，水咧，咁啊，呢個咧係純粹攞嚟洗嘢嘅水嘅啫。咁啊，飲用水我放咗喺第二度嘅。咁然之後，今日我就瞓車入邊。咁啊，我帶咗屋企張被過嚟嘅，因為夜晚仲係負幾度啊。咁啊，費事太過凍啦。所以屋企張被最舒服。就啱啱放咗意粉啦，發現唔係好夠油啊，驚黐底，噴多少少先。咁
咁啊個煲其實就唔係好大嘅，咁啊其實咧意粉整斷去擺去煮又最好嘅，咁但係為咗表示對意大利佬嘅尊重，我都係唔斷開佢。我正式煮好，咁啊今晚肉醬意粉啦，咁就配可口可樂。咁啊其實而家咧只不過係6點半嘅啫，咁以呢一度嘅天氣咧，咁啊大家都知啦，有排都未天黑，咁但係咧我就唔想天黑先煮飯啊，咁啊因為自己一個咧，咁啊夜晚晚喺度仲喺度煮又喺度洗嘢咁樣，好似好冇安全感，咁所以咧我就早啲食。而家就6點零鐘左右啦，咁啊，因為都我冇裝啲咩遮光板啊，咁啊都其實都好光啦，都瞓唔到啊，同埋咧，琴晚到大概凌晨3點嘅時候，其實凍醒咗嘅，咁啊，因為我冇帶啲暖爐嗰啲啊，咁冇諗過夜晚咁凍，係自己失咗預算。咁不過好彩我有發熱背心咁樣，所以就捲埋一嚿瞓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但係而家早上起身咧，咁我就開咗着咗車，開咗暖氣，咁俾自己舒服下先。其實喺呢個時候，我最想聽到嘅係張繼聰首《牧民》。今日嘅早餐就選擇咗出前一丁五香牛肉味同埋大量嘅牛肉啊。不過帶少咗罐可樂，如果多一罐可樂嘅話，有罐凍檸茶就更加好啊。咁而家嚟到39號啦，咁正常咧12月到3月尾咧，咁其實就車輛唔可以入去啊。但係我唔知道過咗3月之後，其實人可唔可以入去咯？因為其實咧，你睇咧呢度咧個變化好大嘅。琴日咧，我經過都想講噶啦。其實呢度咧係一帶咧都係伐木嘅地帶嚟嘅，咁所以應該咧。伐木嘅人咧，就咁當然可以入去啦。同埋我自己咁睇，之前睇資料咧，漁業嘅人係可以入去嘅。咁但係人可唔可以就咁行入去或者踩單車咧？唔知道，唔搏啦。咁啊，今日到此為止。咁最後咧，都係忍唔住咧，繼續踩單車入去嘅。咁嚟到尾聲啦，如果大家鍾意嘅可以 follow 我，同埋俾個 like。